早晨啊，我係阿 Sam，做運動開始啦吓，OK 啊。上兩集咧我哋打個波喎，今日咧我哋游水好冇？嗱，坐前少少先 ，OK 吓。好，兩隻手咧就係攞嚟前邊，跟住沉低，兩邊打開，跟住拍嚟前邊啦。好明顯呢個係蝶式啦，係咪吓？如果你肩關節嘅大動作你唔舒服或者做唔到嘅話咧，喺側邊睇嘅時候，你打一個大圈喎嚇。如果做唔到嘅點算咧？咁樣打細啲個圈，即係咁都得嘅，係咪嚇？或者再手踭提起咁樣去做，已經有得噶咯喎，係嘛嚇？我哋如果得嘅話咧，就大動作大幅度，動作唔好快，千祈唔好快嚇，因為肩關節咧大動作打圈咧，如果你快咧，好容易會整親個肩關節嘅。OK 嚇，好細啲嘅幅度咧就咁啦嚇，反而細啲嘅幅度咧你就可以快啲啦，係咪嚇？冇錯嚇。好，OK， 停一停啦嚇，相反咯喎，好明顯有向前游同埋向後游噶啦，而家就一模一樣啦，就係向後游啦，向後游啦，咁樣係咪向後撥水，向後嘅蝶式 ，OK 嚇，5至10次之間啦嚇，有能力可以做多啲。好啦，停一停先 ，OK， 好，做埋腳先好冇？嗱，有少少挨後嘅，不過唔係挨咗落去，隻手必須要扶住凳，跟住咧。少少挨地後邊，兩隻腳咧就可以順勢攞嚟前面啦，攞起佢，唔使太高嘅，離地就得噶啦 ，OK 嚇。跟住蝶式點做啊？就係伏腳啊嘛，係咪嚇？咁我哋唔好彈腳啦，我哋前後腳好似自由式咁樣，係咪嚇？自由式兩邊來回係咁樣做緊，我係成隻腳喎整隻腳所以你嘅身咧有少少挨後嘅。如果唔係你嘅身喺前面咧，就攞唔起腳噶啦。OK 放鬆地踢腿得噶啦呢個係自由式踢腿，好舒服咁樣踢腳，好似係咪 ？OK， 好，得停一停先。OK， 會攰啲正常嘅好，我哋試多個咧就係腳掌，淨係腳掌好嗱，一模一樣嘅姿勢，向後挨少少啦，扶住凳啦如果你需要挨定咗個背板嘅，挨落去啦，冇所謂嘅。OK 嗱，攞起兩隻腳啦，離地啦，我哋伸直腳，膝頭哥唔好扳直只係兩個腳掌咧。腳掌咁樣喐嘅啫兩邊來回控制住佢，試下係咪咦，呢個腳掌咁細幅度，咪游唔到水啦？咁樣係呢個係做運動嚟嘅唔係真係游水咪㗎。OK 得唔得 ？OK 好啦，停一停先。深呼吸一下。OK 如果覺得唔夠嘅，可以重複睇翻呢條片再做。如果覺得呢啲動作好嘅，有需要嘅知道有啲人有需要嘅話咧，幫我分享開去。OK 聽朝我哋會繼續出片嘅聽朝10點鐘見啦。